關於賺錢買花帶咧，咩錢先？未遇到對嘅。我唔怕認啊，仲認得特別快。咁啊，相信大家都見怪不怪啦。我早2日已經去咗藝穗會連華百貨，好彩粉紅色就唔係好啱我，但係咧 Chanel 又點會嫌多㗎？一個唔小心又收一個。咁我自細都會陪阿媽行百貨公司，對使錢都有啲認知。唔知你有冇聽過？人生有一種訴求叫做可遇不可求。呢啲口號唔係齋講㗎。我下一秒就發現香港製造嘅工廠喺呢度同店主交流先係最有意思。聽下呢位造型師講下佢嘅時裝故事。Faden 咁 Mary Faden 咧，佢你見到好多呢個接啦 place 啦，好多人咧成日都話我 Issey Miyake 完全唔係 Issey Miyake 嗰樓啊！就係好癲嘅，同埋佢做嘅 couture 都係非常之靚。嚇，講到咁喎，我唔可以唔試啦，係嘛？我覺得可以嘅。審美呢回事咧，就唔係貴等於美嘅，而係練習眼光同埋品味。點解咁中意 vintage？好中意啊嘛，遇到對嘅人先至係重要。唔經唔覺又傾到有啲口渴，可以飲杯酒揾個位坐。今個 weekend 仲有 DJ Emma 打歌，你話對酒當歌，人生幾何呢？連華百貨歡迎你單拖或者嚟拍拖 ，experience 下 One Day in the Old Hong Kong。本人誠意推薦你留港，穿越本土時光。